小生掌摑事件轟動全城，觀眾傳媒議論紛紛，猜疑甚深。有人話小生扮嘢博宣傳，亦有人話佢哋由頭到尾都唔係同一條船。真真假假，今晚分真假，一齊4個小生去法庭。今日呢一單咧就係大卡士、大 case， 一班心水清嘅觀眾控告呢4個小生咧掌摑事件係博宣傳嘅，所以我哋今日就要 objection 啦，法官大人。即係以我當事人咁有江湖地位，需唔需要為咗個節目嚟打其他人啫？嘟姐，你會唔會為咗台慶冚啊 ，Lisa 姐？哇，係 objection 啊，法官大人。我第一 object 咧就點解呢個法庭咧會等2嚿垃圾喺度做律師？哇，咁樣講啲 props 喎。第二，喂，你咁樣挑撥離間，我同阿姐嘅感情關你咩事啊？喂，我同阿嘟姐嘅檢控官嘅關係關你乜事啊？係啊，哇，咁 friend 咁唔使打啦，交換名用添啊 ，Lisa 姐。喂，我啊冇嘢啊，呢個真係冚你一巴冚到貼埋牆㗎，話俾你聽啊！咁唔問你哋嗰啲嘢，問啲即係觀眾都想知嘅，成日好似好 dry 咁拍拖未啫？哇！你呢個咁嘅痴漢，你問呢咁嘅問題，我都知你係暗戀我㗎啦！哇！我巴黎已經開始㗎啦，好難唔暗戀你啫，咪咯。咁都講得出，都唔怕醜嘅。唔緊要，我知你個節目睇晒啦，又餵我食嘢又剩，你想搭我啲小鮮肉啫嘛？哇！小鮮肉啊！我當其時啊，就係當你咧係一隻識得食垃圾嘅豬，係咁樣掟啲嘢俾你咋。哇！唔得啊 ，Lisa 姐呢啲人身攻擊啊！點罰？唔係喎，呢個讀法律嘅喎，係咪係啊，我有讀 law 㗎，我讀 law冇見過話咁多垃圾喺度投訴咁多嘢㗎。咁你讀咩 law 啊？我嗰個 law 咧就好話啦 ，None of your business law， 唔關你事 law 啊。喂，呢個 get 度得好啊，係咪？好啦，喂，靜啲啦嚇。今日開審之前咧，首先就要介紹我哋嘅評判團啦。咁由於係大 case 啦，所以我哋嘅評判團係非常之勁嘅。大家睇睇我嘅左手、右手兩邊。好多謝你哋嚇。好，即刻開始，馬上傳被告。你隻腳好翻嚟咩？仲食蛋糕？我碟滷味咧？腳好翻都可以食啫，老四啊 ！Happy birthday 啊！冇咁勞氣好唔好啊，老四 ！Happy birthday！喂，謝老四， birthday 啊！謝老四，控制你嘅情緒啊！我檢控官你可以開始盤問。知道嗱，謝老四啊，唔使咁大聲嘅，唔係你當日啊掌摑事件係咪博宣傳？喂！如果我博宣傳嘅話，我不如陪嘟姐去胎力，陪嘟姐去秀茂坪，陪嘟姐去昂坪360啦。哎呀，你咁樣感情啦，係啦。喂，冇咁勞氣啦，仲抵賴幾百萬對眼見到你打佢嘅喎。打喎，講到打嘅，好多人都打啦。阿唐詩詠啊，同阿洪天成都成日都打㗎，唔通博宣傳啊？打咩啊？打情罵俏啊，老四！我嚟打格仔啊！咁啊，阿蕭正楠啊，同埋阿翠如 BB 啊，夠成日打。打乜嘢啊？打飛枝啊！啊！仲有打咩啊？打野戰啊！喂，説話要檢點啲啊！知佢講乜嘅法官大人？唔係野戰咯，war game。war game 啊！法官大人，我有理由相信佢哋咧就根本係做戲，根本就真係博宣傳。唔係做戲嘅，我傳召重要證人修哥同埋租哥。批准。做咩事？喂，乜嘢？咁啊啱啦。乜嘢啦？喂，修哥，嗱，唔使先做戲喎。唔係，嗱，你聽我講啊，冇時間啦。嗰日我無線錄音，你講過啲咩先？唔係，唔聽。我無線錄音，你講過啲咩先？而家咧，無線台慶48週年生日快樂！把口我嚟講嘢㗎，老4個小生喺度啦。而家咧，案情重組啊，當日發生啲咩？你哋而家做一次。係嗱，點樣咧？
嗱，我打你嘛，我打甩埋你眼鏡好嘛？哎呀，喂，已經甩咗啦！哎，等陣先，問翻啲證人。阿 Jo 哥想問翻你點解當時人哋打緊交，你好中意收音嘅咩？周圍收音。 No, the mic is not working。嗰3個哥哥成日叫我揸咪，我揸親粒個咪都難嘅。我點解要錄唔到啲真音俾你啊？知唔 work 啊 Not working 啫，咁但係修哥，點解你啊當時啊食蛋糕都食完咗啦？咁啊你見到佢哋打交，你唔阻住佢？唔係，當時我收碟啊，我咧就諗起我阿公，唉，關你阿公咩事啊？嚇！我當時好攰，咁樣我叫完阿收啊嘛，咁我諗起阿公咧，咁咪想收工咯。唉，真係唉。咁你諗起你阿叔，你會點啊？嚇！我諗起我叔啊，咁咪收縮咯。唉，乜你咁㗎？咁你諗起你陣皮會點啊？嚇，咁咪收皮咯。喂，你阻住晒 Lisa 啫，睇唔到都問唔到嘢嘅，問唔到嘢嘅，唔該你哋兩位啦，唔該晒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兩位證人。喂，阿法官大人仲喺度收啊，音，你冇真力喂，我想傳召重要證物啊！哎呀，仲要證物翻嚟啦，好4啊！批准 Jo Junior 傳重要證物。係啦。證物誒，法官大人啊，有個 pizza 話要送俾阿 Lisa 喎。阿嘉英哥先生咧就説話講，就話咧諗起 pizza 就諗起阿 Lisa 食晒啲 pizza，仲想食埋啊，唔係仲想請你食 pizza。死啦！我條裙翹住咗，睇見 Lisa 冇事冇事。諗起桑拿咩？阿法官大人啊，咁大咁靚嘅 pizza，好香喎，我好冧喎。嗱，同我送俾兩旁嘅陪審員啦，咁多嚇，大家享用享用。係。好嘅。可唔可以傳召證物啊？係啊，係啊，講咁啦，快啲傳證物。經過咗好多年啦，已經。快啲啊，嚟啊！哇，你行啦你，小心！兩位證物，你認唔認得佢啊？啊，熟口熟面啦，張地磚。係啦，你又叫咩名啊咁？我本身叫做 Billy， 我係一張氈，所以我係 Billy 氈。真係阮兆祥先諗到啦，真係㗎。喂，你可唔可以講下當日事發經過係點啊？當日我如常地攤咗喺配音間嗰度，嗰隻恩公就喺我上面行嚟行去，佢第3隻腳篤得我好痛。冇人明㗎，做一次啦，不如。係人行地氈都有聲㗎人哋話你啊！而家幫一幫我，案件重組。好似好難攤呢度。而家恩光踩到你啦，係。係啊，咁啊，李思捷踩到你啦。咁就大力好多啦。喂，我有睇今晚睇啦。哎呀，李思捷今晚踩你啊！係啊，咁有邊個踩你？你唔出聲㗎？誒，如果掌門人踩落嚟，梗係唔痛啦。因為我 at 都唔敢 at 啊嘛。哎呀，扶翻佢起身啊！誒，劈咗呢張地氈啊，冇用嘅。好啦，抬走張地氈啦。喂，爛兩張地氈。嗱，法官大人，係，我最後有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證人，哦，仲有證係人，啊，可以作證嘅。好，批准傳證人。阿班叫有幾麼樣？我老氣搖來搖去，叫我笑。哎呀，灼親添，鼻水唔平衡啊！係有料到喎。喂，靜啲啊！你轉得咁鬼肉酸啊，咪咯，唔準再轉啊！嗱，呢位證人你叫咩名先我叫做蒙羅 Lisa，人哋都叫我 Lisa 姐。 ？Lisa 姐係咪啊？Lisa 姐當日咧4個小生掌摑事件，你覺得係邊個唔啱？係咪做戲？係咪博宣傳？以我2年事後嘅經驗話俾我知咧，呢個世界咧好似個摩天輪咁，係咁轉。Objection！法官大人，我覺得 Lisa 姐將會係3屆視後，咩2年啫？
反對有效，大家話係咪啊？係啦，梗係你咯，到底田蕊妮你夠膽話？繼續。好嗱，即係咧，阿威哥又咁老友，阿四哥又咁老友，咁我哋有時咧就係經一事就長一智，係咪啊？就好似經過那些年，經過那些事，真真假假，唔需要咁執着啊！哇，咁你咁諗落，你又講得有啲道理喎，咁啊即係點算啊？扶阿姐啦，停靜！哎呀！我打你洗擇日咁判啊，法官大人，點判啊？咁啊真係幾難判喎！呢度啲掌聲又咁多，嗰度啲掌聲又咁多。等我嚟啦，等我嚟啦，係獎棍事件咧，其實咧就唔係幾好嘅，係咪啊？喂，令到人哋好煩，但係咧係令到我哋大家就可以就係幾個開心嘢喎，係嘛？即係要打和啦，打和啦！大家用掌聲，好嘛？係大家一條和氣，一條和氣。講咩？係啦，同埋今日亦都係 TVB 48週年啊嘛，一齊講句恭賀嘅説話好冇？好，祝 TVB Happy